東京最強海鮮檔絕之坑，有4個唔同嘅選擇，分別在於上邊 topping 嘅三文魚子同埋海膽。當日呢，我就點咗松嗰個餐，坐吧台呢，可以見到師傅將啲配料逐件咁樣放上去，而家睇返呢，都流晒口水啊！喺魚生上面放滿咗三文魚子同埋海膽，另外仲會配一份刺身加胡麻醬。呢個飯有2種食法嘅，首先係加豉油，到咁上下得返少少餸，你就可以擺上去吧台，職員就會幫你裝一碗魚湯，瞬間變咗做魚湯嘅茶泡飯，超級好食，食到一粒飯都唔剩啊！中意我哋嘅影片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，like，follow 埋我哋嘅 YouTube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